各位好啊！我哋今日嚟開箱4月嘅新商品嘅其中之一 UX19嘅子彈絲袖 H。咁啊，見到畫面上面係有兩件東西喎，點解呢？咁啊，講下個盒先。咁啊，見到佢就陀螺嘅本體啦，咁連埋一個長條嘅拉條發射器嘅。咦，咁佢識分身嘅喎，你見到佢上下係有兩隻機，咁但係佢個封面就係一隻機嚟喎。咁點解會咁樣呢？係啦，咁啊講下啦，咁咧UX19呢個子彈絲袖嘅特別之處咧，兼就係分身攻擊啊！咁啊，佢嘅解説就係話，當你對戰嘅途中會分身啦，咁啊俾對手一啲 damage 啦，咁然後佢上面呢個叫 Bullet 咧，咁即係叫子彈啦，咁啊長時間回轉，咁加埋下面呢一嚿咧就叫本體，咁啊兩隻機咧就同時間去對戰嘅，咁啊呢度有寫明嘅，係啦。Battle 中嘅勝敗咧係計本體嘅啫，即係簡單啲嚟講，如果你隻Bullet 停咗，但係本體仲轉緊咧，就係計本體贏嘅。咁如果你對戰途中可能有機會咧，個分身咧射咗個本體落個窿度，或者 Extreme Finish 咗咧，咁就個戰鬥就已經完啦。咁或者就係個本體已經停咗，但係個 Bullet 仲轉緊，即係個子彈仲轉緊的話咧，咁都係計你輸咗嘅。咁所以總之佢勝負咧，淨係計綠色呢一嚿嘅本體嘅啫，係啦。咁啊，大家就留意翻啦。好啦，咁啊攻擊環啦，就係 Larghetto 一體成型 Blade， 咁啊子彈啦、子彈絲袖啦，咁啊基本上成隻就一體化㗎啦。咁啊佢就話對戰途中就係會同 Bullet 同本體分離嘅。咁啊 H 軸啦，咁 H 軸就係繼錘仔之後啦，同埋兩個抽包之後咧，咁啊再次重出啦。咁啊係啦，都係一個強勢嘅軸心啦。咁啊最近多人玩，都可能好多人揾，咁所以就係啦 H 軸大量發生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啊都係啦解説完啦。咁啊都作講埋喺度啦。咁啊喺對戰途中，咁啊佢分成兩部機嘅，咁啊巴力度同本體，咁啊有講話上面嘅巴力度咧個軸心就係平嘅，咁下面呢個咧就係有防禦性能同埋圓咕碌，咁啊可以抵消對手嘅攻擊啊。咁啊但係咧佢話淨係單體嘅本體咧，你係唔能夠 shoot 嘅，咁一定要兩隻加埋你先可以 shoot 嘅。咁啊係事不宜遲，即刻解説下先。好，咁啊見到哇兩個東西喺度啦，咁上面就叫子彈啦，咁下面應該就係叫絲袖或者叫本體啦，我叫佢做。咁啊上面嘅子彈咧係3回音啦，咁你見到哇超低重心啦。如果啊有老玩家咧望落去係咪有少少似烈液天馬少少啦，顏色又似係啦。咁啊跟住佢下面呢個位就係一隻平腳啦，又咁似烈液天馬嘅，同埋咁有少少彈弓喺度嘅。咁點解咧？因為佢要咁樣安裝落去嘅。叮係啦，咁啊其實佢冇任何筍位嘅，單純係裝落去輕輕扭一扭，咁啊就卡住咗啦。咁係勁容易就會發生呢個分身攻擊嘅。見到咧，叮咁啊彈咗出嚟啦。咁啊佢嘅彈弓嘅原因就係咁要收藏喺入面啦。係啦，咁啊呢個就係上面嘅子彈，咁下面嘅本體咧就係一隻圓咕碌嘅機體啦。咁啊係啦，咁好搞笑啦，佢即係成隻圓咕碌咁啊，但係你無法用發射器去 shoot 佢㗎。咁啊要講多次，就係裝咗上去之後咧，咁你先可以勾上去嘅，係啦，就係咁樣。咁但係咧，你又唔可以即係個規則啦，又唔可以咁樣單體，淨係用上面去玩。咁所以一定要合體，咁你先至可以即係合乎規則去玩嘅，係啦。咁啊講多少少啦，咁就係咧上面子彈咧係冇呢個齒格嘅，即係佢唔似我哋平時啲軸心咧有齒格嘅，佢係冇齒格嘅。咁所以咧冇齒格就正啦。咁啊唔會因為 Extreme Dash 上帶咧而自炒嘅，即係機會率會細啲啦，相對地係啦。咁啊跟住就可以講埋個本體。咁啊本體咧佢都有黐到呢個貼紙，咁辛苦晒啲工廠姨姨或者哥哥去黐貼紙啦，因為要黐兩隻。係啦，咁啊，然後咧佢就一體成型啦，咁啊見到 H 軸，哇係超實嘅，係啦嚇，哇咁樣喺我未開始拍片嘅途中咧，我都試緊佢咁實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 zoom 近，係下先。其實佢有啲位咧，已經見到呢個位咧，係啦，已經俾我個夾啊，見到啲反光啊，佢呢個夾咧已經夾到咧崩晒，即係證明佢喺呢個係非常之實淨嘅。咁啊轉起上嚟就係咁樣啦。
係啦，咁啊成隻本體就是這樣。係啦，係咪好快就介紹完咧？係啦，咁啊都係㗎啦 ，H 軸跟住強勢軸，咁啊然後加埋呢個咁緊，係啦，即係咁緊啦，卡得個軸心咁緊啦，咁啊基本上我覺得隻嘢就唔會話點爆㗎啦，所以基本上都係輸持久或者俾人射籠嘅隻，咁啊爆嘅機會就已經少咗啦。見到哇卡得勁實啊，係啦，就是這樣。好，咁啊，最重點嘅環節就嚟啦。好，磅下重先，係啦，咁啊，喂，本體sorry，呢個係子彈，咁啊上身係幾重咧？32.63 gram 嘅，係32.63，咁我本體已經接近係一隻普通機體嘅重量啦，或者一個攻擊環嘅重量啦。咁然後咧，下面本體27.99，接近28啦，加埋 H 軸2.56嘅。好，咁啊，將3件東西組合埋一齊。哇！成隻嘅子彈絲就原裝已經係63.18 gram 啦，咁啊比我哋認知嘅原裝帝王又更加重啦，甚至乎你係龍王嘅戰神紋章，再加埋 H 環嘅其他配置都更加重啦。咁當然佢分身咗之後咧，佢重量就接近係將佢除二嘅，因為佢嘅重量都唔係兩件嘅重量都唔係爭好多。咁但係已經係一個好誇張嘅優勢喺度啦，即係以重量上嚟計的話，係啦，咁啊好簡單啦。呢個陀螺嘅 gimmick 又十分之簡單啦，又冇乜好特別嘅要介紹嘅，就係咁簡單。佢識分身同埋識兩隻去圍毆對手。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試下佢分身係咪真係可以圍毆對手先。我哋去對戰啦。好啦，咁啊見到對戰盤上面咧就有今個月嘅新商品子彈絲袖，咁啊都有隻肉把嘅鐘仔，咁啊45LO，咁睇下佢嘅分身可唔可以擊爆佢。咁然後都想用左回轉嘅隕石青龍，咁啊改咗少少啦，用170嘅 J，咁睇下會唔會吸收唔到或者係啦咩情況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對戰。好，睇下佢會唔會分身先。Burst finish 喎，咁啊佢係啦，子彈絲就一分體嘅時候咧，咁啊佢又成功用佢嘅上半段咧去攻擊咗呢個時鐘嘅輪盤，咁就係啦 burst finish 咗嘅，係啦，咁啊喂，即刻去下一隻先。好，咁跟住咧就會係呢個青龍啦，咁啊試下青龍，如果令到佢分身之後咧，會唔會吸收唔到佢先？相信都會分。我都未開始解説咋，佢已經用上半身嘅低重心攻擊咧射走咗隻孤藍，隕石青龍啊，咁啊都幾有趣喎。咁啊，見好就收啦，事不宜遲，我哋又翻去嗰邊講下感想先。咁啊頭先對戰咗2鋪啦，咁啊翻嚟呢邊咧，咁啊講下少少感想先。咁啊首先我覺得佢好有趣啦，咁啊因為歷代嘅分身陀螺咧，即係如果我呢啲咁舊嘅玩家咧，就會玩過 HMS 嘅分身妖狐啦，咁啊又玩過毒液惡龍啦，咁啊都見識過啲分身嘅機體。咁實際嚟講，分身機體以前啊就不太厲害嘅，咁但係因為今次佢去到話60幾 gram 啦，咁然後彈出嚟嘅時候，大家都一半重量，咁同埋今個世代有擊爆嘅機制啦，咁所以咧就令到感覺上嘅分身機咧係好玩咗好多，好有趣嘅。咁啊頭先就測試咗鐘仔啦，咁啊呢個就係官方條片嘅被測試對象啦，咁大家都明㗎啦。咁因為鐘仔最驚就係俾人打輪盤啦，咁我都要測試下佢打輪盤係咪真係咁犀利。咁頭先
分身咗，未分身嘅時候咧，大家都係咁高咁大啦，可能會咁樣啄啦。咁但係一彈咗出嚟之後咧，哇！佢超低重心，基本上係瞄住睇下，大家望下係瞄住呢個輪盤，所以一撞落去，基本上就已經係擊爆到啦。咁係啦，而家測試就用緊4.5啫，咁但係平時如果假設賽場上面有人用中仔嘅話咧，基本上都係7.5嚟嘅。咁但係我相信，如果佢呢個叫做都起晒角嘅三人打落去咧，基本上我覺得7.5都可以輕鬆俾佢解開嘅。咁另外咧，第二場就用咗 Matteo Doragón啦，咁就以為會唔會係最尾磨下咁睇下會唔會呢個上身可以阻擋到佢打擊個本體，然後贏咗個 spin finish 咧。咁但係就唔係喎，由嘅分身一彈出嚟嗰下嘅時候咧，佢已經突然間一個小加速，因為佢冇齒格啦，咁就不能 extreme dash 啦。咁但係因為佢隻平腳夠大直徑，咁所以咧佢都會上斜路，一下打落去，應該感覺上咧就係似係打到個輪盤嘅，一下就射咗隻青龍嘅盤啦，入咗落個籠度啦。咁都見到一開波嘅時候，佢哋就算呢兩隻打嘅時候啦，佢60個 gram 咧，基本上啄落去嘅時候咧，感覺上成隻子彈絲袖咧，佢嘅都係有啲絲毫不動，因為都成60幾 gram 啦。咁中仔本身攻擊力就唔高，但係一啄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已經會彈出嚟，因為佢呢個就係好簡單，咁彈到出嚟㗎啦。咁所以就唔會話卡實咗點樣。咁所以咧基本上每場對戰都會彈到出嚟嘅，係啊。咁但係就感覺佢呢個簡直係輪盤殺手啦，因為你望下咁矮咧，可能啲一嘅輪盤會唔會有機會突然間係子彈上身嘅黑星咧？因為你打中個輪盤，如果一係 critical hit 嘅話，基本上就會爆啦。咁再唔係就一中嘅話，咁低重心咧，隨時係射籠或者有個3分咁樣。咁但係就好可惜，就冇試到成功到，就係佢分身之後咧，阻住對方，然後兩嚿黐埋一齊咁擊殺對方啦。但係呢個整體嚟講，我都覺得十分之有趣嘅，因為分身機咧都叫做渣咗好多年啦，係渣咗幾個世代啦。但係今個世代咧，佢有爆嘅機制之後咧，感覺上佢可以出一分力，可以幫手打對手或者可以射走對手。咁同埋咧都有留意到一樣嘢咧，就係佢上半身啦同下半身咧，基本上佢係咁樣嘅，即係留意下個位置係幾吻合嘅，所以就比較少啦。理論上比較少機會team Q 到自己嘅。咁但係啦，當然都有咁嘅機率嘅可能性啦。咁但係盡量就避開咗 team Q 自己嘅機會咧。總之成隻都會有趣啦。咁但係可能就會換下其他軸心試下玩啦。因為佢呢度咁實咁實，要俾力先拉到出嚟嘅時候咧，咁你就唔一定用 H 底啦，你可以用其他有趣啲嘅底啦 ，FB E 嗰啲咁樣，可能仲好玩咧，係啦。以上就係呢子彈絲袖嘅開箱啦。我覺得十分之有趣嘅，大家係值得購入嘅。難得有一隻好強嘅分身機咯，我覺得係啦。幾有趣。所以喺發售日嘅時候，大家就去課金啦。我知道最近好多人玩，咁大家就係啦，買就難買啲，咁希望大家都買到啦，係啦，就是這樣。下次再見，辛苦大家，拜拜。